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日咧就會介紹呢一隻彈珠人啦，就係密林青龍啦。我唔知有冇講錯，講錯大家唔好介意。佢係咁嘅，紅色藍藍地色幾靚，跟住其實佢都幾平嘅啫，79個9，因為特價嗰時咧我買呢隻嗰時咧就係49個9嘅。佢原價係79個9，佢呢度咧就可以掹出嚟嘅，跟住咧掹咗出嚟之後咧，本身係呢一個假嘅，再上啲嘅，冇手咪係，跟住就可以咁樣掹出嚟啊！你掹完之後咧，如果你唔想咁樣掹好啊，你覺得核突咧，你可以咁樣掹，係啦，可以再咁樣啦，同埋。你可以咁樣擺啦，同埋咁樣擺，係啊，跟住都係冇乜特別啦。跟住呢度就係入咗彈珠啦，然後呢度就咁射出嚟，跟住就係呢度啦，就咁樣可以整定佢嘅，呢度都可以係咁樣，然後咁樣爆炸彈珠人嗰時咧，嗰套戲咧話撳住呢個掣，咁樣撳住同埋呢個掣再發射咧，可以射到嗰粒彈珠好勁嘅，不過唔知得唔得啦，未試過。跟住我另外再自己買咗呢個咁噶啦。其實咧呢個咁係可以增加入彈珠嘅數量嘅。不過我哋如果你入彈珠之前呢，就要首先將呢一嚿嘢等等啊插咗落去先，等等。係啦。就係咁啦，插咗落去咁樣就接駁住佢啦，咁樣，跟住你就可以喺隻彈珠人嘅頂部呢一個位入珠啦。佢可以入好多嘅，呢個可以攞嚟連射，你入到嚟呢度到滿都得嘅。不過就盡量唔好入太多，因為如果你入太多咧，有時咧。呢一個窿窿位你會棘死咗，跟住就會卡住咗啲嘢。呢隻買翻嚟就唔使砌嘅，其他有啲要砌，有啲唔使砌，有啲幫你砌嘅。不過你呢隻咧就要砌少少嘢啦，就係甩咗出嚟先。sorry，我砌翻時。係啊，呢隻嘢就要砌，呢一隻就要砌呢一個位，呢個位，呢塊膠，呢塊，同埋跟住就同埋呢一嚿就要自己砌嘅，呢啲紅色呢啲都要自己砌埋啊，呢隻都要，呢個都要。你哋如果想買嘅話，可以盡量睇下，去自由睇下有冇得賣，因為見吉之島同埋玩具反斗城都冇乜呢啲啦，已經，因為呢啲都過咗好耐。之前喺無線喺 TVB 嗰度拍咗好耐啦，呢隻嘢都。佢第一集有爆戰彈珠人咧，就係爆戰彈珠人，我唔記得咗後邊有一個英文字母嘅。我唔記得咗，爆戰彈珠人我唔記得咗，佢好似係爆戰彈珠人，仲有第二個都係爆戰彈珠人，跟住後邊有一個英文字母嘅，大家可以試下買翻屋企啦，都 OK 幾好玩嘅。不過依家我唔知幾多錢，因為我冇出去睇過，大概都40-50蚊到啦，40至到70蚊到啊！呢隻嘢，不過如果你另外買呢個都要十幾廿蚊，應該買到。我呢個就
係買呢一隻彈珠人嗰時送嘅呢一嚿，嗰個老闆送埋俾我呢一嚿另外灰灰地色呢一嚿。好啦，今日到呢度啦，好啦，希望你哋鍾意啦，拜拜。